如果按照佢加下金錢嗰時咧，就唔會逼到冇啦，係嘛？因為呢個三字我仲有一仲多一個，就唔會逼到啦，係嘛？依個係我自己嘅名嚟，咁樣。你睇到嗰啲字，橫扁著咁樣安排下咯。啊，頭先嗰頭嗰啲板咯，咁呢頭又影射下，咁樣就反而就會顯得靈活咯。嗱，依個咁啊，依家專跟啊，應該寫咁錯開佢，專登啊，即係。我第一次咁寫嚇，所以成日都係第一次嚇，乜嘢都按第一次嚇，同埋乜嘢都最後一次啦，第二次唔準寫啦，咁得唔得咁做咯？即係等於人哋講一句話，所以我哋要舉一反三。今日你要當。最後一日咁樣活，因為冇聽日，聽日到咗聽日嗰時，
都是叫做今日，所以一個人沒有明天的，沒有明天的，所以那些鋪頭明天執笠是永遠不執笠的。所以他不怕執笠的，他是永遠不執笠。那這些等於這樣而已，他走了一頭，這個走過一頭了。我哋嗰啲石路袋又冇嗰啲嘢啦。咁樣好彩，依個紙咧又可以寫扁嘅喎，咁樣得啦。咁樣得啦。咁啊，好似有時安排啲嘢，有時好似算刻咁安排，算刻咁安排，呢兩邊又可以算刻咁安排。依啲就叫做依頭齊，依頭唔齊。好多時依撇係斜嘅，咁你依撇可以直嘅。啊，咁樣行到嗰度咁樣。做乜咁得意啊？係可以咁寫字，你唔好個個咁得意就得噶啦。佢寫到呢個好細嘅，嗱咁樣，陣間掛嚟睇咪 OK， 啊 OK 掛嚟睇，咁又好似咁嗰個幫我提款咁樣，嗱依家寫多咗幾個，多咗幾下出嚟。咁你寫下，你就知道七言詩應該點樣寫到邊度啊？係夠寫邊度唔夠寫，你自己知嘅。啊，你寫，如果要寫多咗，你醫學寫密啲咯。啊，咁醫學就有位置嘅啦。咁叫做一疏一密一疏咁樣啊，同埋有一啲互相切入咯，好似呢個切入呢條行道。係咪依個留一個白出嚟，即係我哋畫樹葉啊咩，佢留一個白出嚟。咁依個高嘅，依個寫高咗，依個寫扁咗，依個又高咗，但係依個係三角形，依個係三角形嘅喎。咁樣，咁你要寫得咁樣，有啲高低錯開咯。咁依三棟咧就錯開佢咯，咁樣。嗰三點好似借咗依三個啦，點解打橫寫嘅三字咁樣？咁你打同依三個都係要咁樣。
陣間睇一睇會唔會呢度靠得佢密得滯咯？其實有咁多，你可以寫開啲嘅，冇問題嘅。你可以寫開啲嘅，但我係捉緊佢，咁你試下，即係捉緊佢好睇，寫開好睇，你字又係新量咗，又係你自己嘅事嚟嘅。